好，今日我就會教你哋點樣整西多士。要嘅材料就係去皮麵包2塊啦，花生醬、蜜糖、2隻雞蛋同埋牛油。首先發蛋就打隻雞蛋先咯，打晒2隻，跟住就開始發啦。而家我哋就會倒啲蛋漿落去一個碟度，大火咧，我哋就會浸呢嚿嘢，浸塊麵包落去，整到佢均勻，要浸到邊個位置都有，但又唔好浸得太耐喎。而家我哋就放落去氣炸鍋入邊，跟住就閂埋佢啦。就要我哋先6分鐘先，因為個個人嘅氣炸鍋係唔同嘅，所以我哋就試咗6分鐘，跟住就開始啦。呢個西多士就整完啦，而家我哋就落牛油。同埋蜂蜜落去，咁樣就大功告成啦。呢個西多士咧，又唔難整，又嘅價錢又平，小朋友都整到㗎。我哋而家就食啦，我哋切開佢，但我有啲唔識切。切嘢有啲核突啦，所以唔好好似咁樣切。跟住落少少牛油就食啦。好食啊！